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豬仔 iPod Touch 世界，我就係節目主持人豬仔。咁今集咧就會繼續為大家咧介紹一啲 web application 嘅。咁但係咧今集介紹嘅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嘅，因為咧 iPhone 上面咧原則上你就冇乜需要用到呢個 web application 嘅。但係如果咧你係用緊 iPod Touch 嘅話咧，咁你就會咧覺得好感動啊，因為咧從前咧你係用唔到 Google Map 呢樣物體嘅，但係咧有咗呢一個 web application 之後咧，你都可以咧用到咧 Google Map 嘅部分 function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不如開片睇睇咧，究竟我今日要介紹嘅呢個究竟係邊一個 application 啊？咁咧，如果你喺正常嘅情況下咧，用普通嘅 Google Map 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咧，其實就用唔到㗎。咁咧，你見到咧，如果你想嚟移動個 map 嘅時候咧，其實你就係咧將成個 browser 嘅畫面咧係移動緊嘅。亦如果你放大嘅話咧，其實你只係將個 browser 嘅部分畫面放大啦，而冇實際咧利用到呢個 Google Map 嚟放大嘅，所以你放大極咧都唔會去睇到你想睇嘅街道嘅。咁咧如果你係用 iPhone 嘅話咧，咁可能個情況咧就好啲啦，因為咧你就會有呢個 Google Map 嘅 application 嘅。咁如果喺 iPhone 上面咧，你會有 Google Map 嘅 application 啦，咁非常之容易用啦。咁例如想揾翻香港咁樣，咁search 啦，咁咧你就會見到香港喺度咯喎，跟住你就可以咧用兩隻手指拉大張圖啦。咁咧，跟住你又可以周圍移佢啦。咁然之後咧，係話我而家咧就唔想睇 satellite view 喎，咁我想睇翻普通嘅 map，咁就可以睇到啦。咁你仲可以繼續拉大佢嘅，應該，唔拉唔大嘅。係啦，咁你就可以一路拉大個圖，咁就一路睇到啲路啦。咁咧咁如果你係用緊嘅 iPod Touch 啦，咁又冇 jailbreak 到部機嚟裝呢個 Google Map 嘅 application 嘅話，咁可以點樣咧？咁咧就有人 develop 咗一個web application 咧，就可以幫到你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 web application 啦。咁個 web application 嘅名咧就叫 Google Map for iPod Touch 嘅。咁咧佢就 load 得比較慢嘅，咁就唔好 expect 啦，好似Google Map 一樣啦，行得咁快啦。咁咧咁原則上，首先你就會見到啲 instructions 啦，因為咧佢嘅用法咧就同頭先見到嘅 Google Map application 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就可以示範一啲比較常用嘅俾大家睇下啦。咁首先咧要揾地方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 click 一 click 下面呢一個掣嘅，咁咧我哋就可以 search 㗎啦。咁click 佢 go to 啦。咁而家不如就諗下去睇下大會堂啦 ，CITY City Hall Hong Kong。就講一聲啦，呢個 application 咧就係冇得用中文嘅，咁所以咧你打嘅地址咧就一定要係英文嘅。咁咧就即刻係會 search 到啦。咁咧如果你要放大嘅話咧，你就唔可以用 print 呢個方法嚟放嘅。咁咧就只可以用上面咧呢度呢個加減掣嚟放大縮細嘅。咁咧就一路撳個加字咧，咁佢就一路會增大㗎啦。咁另外咧，如果你話我想睇下呢個附近嘅地方嘅話咧，咁咧你如果要移動呢張地圖嘅話咧，你千祈唔好用一隻手指嚟做喎。因為用一隻手指嚟做嘅話咧，其實你只係咧移動緊個 browser 嘅啫。咁咧如果要移動個影像呢個 map 嘅影像咧，就要用兩隻手指嚟做嘅。咁就係兩隻手指一齊褪先至得嘅。咁你就可以咧睇到原來香港公園咧就喺大會堂對出嘅啫，咁樣咯。咁啦即係以呢個 iPod Touch 嚟講咧，就叫做好過冇啦，都有得用下 Google Map 啦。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咧就差唔多咯喎，希望我今日介紹嘅呢個軟件咧就能夠咧令各位 iPod Touch 嘅用戶咧覺得
嘅，非常之有用啦。咁如果你咧有問題想問啦，或者有意見想提供嘅話咧，可以歡迎大家咧電郵去以下呢一個電郵地址嗰度嘅。咁喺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再見。